咧，大家睇波心情都好啲啊！咁啊，無論球迷定還是場上兩隊嘅球員啊，似乎心情都唔錯噃。哦，非常之壯觀嘅一個球場啊！喺呢一個球場，每一場波都可以話係一場盛事。第一腳，龍格堡。Keyman， 你覺得邊一個球員咧對今日呢場波至緊要咧？跟道簡咧喺中場位置嘅貢獻啊，相信唔使多講噶啦。無論係傳俾邊個方向咧，都好準嘅。無論目標係控球定係反擊，有佢喺中場，永遠都令人好安心啊！佢哋波靠晒佢噶啦。尼高干沙利斯，跟道簡，艾寧哈蘭德。貝拿杜斯話：呢個失誤都幾嚴重下噃，啊幾有心思喎，不過實行唔到都冇用啦。個攻勢組織得唔錯㗎，好好把握啦。後防今次成功，不過都唔可以叫得做無驚無險噃。新增高，祖利安添巴、龍格堡、林柏特、比提、達雲紐尼斯、新增高，又有一個角球機會啦。目標球員喺晒度啊！尼高干沙利斯解圍。雲迪雲，兩隊嘅進攻都唔算話太積極咋噃。尼高干沙利斯、謝利美道古、加華道爾。若果你而家先開始睇呢場波咧，都冇乜嘢錯過嘅，因為同比賽一樣啊，暫時得0-0，冇睇頭嘅。貝拿杜斯話。謝利美道古過咗啦，得啦，俾人搶翻啊！龍格堡、柏金差咗少少力量啫。馬菲奧斯紐尼斯，佢哋好想去到射程範圍，但係就唔成功啦。達雲紐尼斯睇實個波啊！跟道簡甩開咗，祖利安添巴爭贏咗啲下啦。比提、龍格堡、新增高，呢球波咧就選擇傳翻去後方先啦。逼到好實啦，喂，俾到好大壓力佢哋喎。柏金、艾達臣摩拉斯捉晒路啊！龍門救得靚啊！佢咪應該問下班隊友瞓醒未啦加華道爾、跟道簡、艾寧哈蘭德呢球 OK 啊，踢去側翼嗰邊，喺右路突破到啦，而家會點呢？柏金冇輸俾佢啊！呢個走位 OK 噶，不過防守夠硬淨啊！呢下救命啊！幾靚喎個走位。尼高干沙利斯、加華道爾、謝利美道古，個波喺跟道簡腳下。呢啲走位後衞頭痛啦。揾到空位，起跳啦，入波啊！喺咁大嘅壓力之下，仍然表現得非常之冷靜啊！呢位仁兄好嘢啊，成隻馬騮咁嘅，你都捉佢唔住嘅，又俾佢甩到身啦。艾寧哈蘭特嘅入球數字咧喺聯賽咧就係排第2啊！咁場波第一個入球，呢個時候咧要集中啲，唔可以白白咁將個主動權交俾對手嘅。加華道爾即刻有所反應啊！
係咪應該帶住0-1呢個比數入半場呢？當然冇人想落後，但係問題係值唔值得冒險啊嘛？尼高干沙利斯俾人就撞跌咗，貝拿杜斯話新增高，林柏特啊起腳啊，入波啦！大家都估到佢會入波㗎啦，時間問題啫嘛。好勁啊！呢球個 timing 都係 perfect 嘅。嗱，值得欣賞咧就係佢哋唔單止係搶個波咁簡單啊，仲要係攞到個波之後點做嗰下好嘢啊！ After 40 minutes is number 22. 列斯追平比數， 哇，咁快追成平手嘅，我都話踢緊波唔好去廁所啦！嗱，又 miss 咗個靚波啦！ Frank Lampard. 貝拿杜斯話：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反攻機會嚟啦！達雲紐尼斯、林柏特、加華道爾、馬菲奧斯紐尼斯俾人睇穿咗咯。 There will be 1 minute added time. 林柏特、貝拿杜斯話：艾寧夏蘭特。好，我哋嚟到半場嘅休息時間。列斯上半場啊，同對手鬥到難分難解，1-1呢個比數咧都反映嗰個賽況嘅。咁啊，睇完頭45分鐘啦，你覺得兩邊踢成點呢？嗱，兩邊都有入波啦，所以輸贏咧都仲係好難講嘅。我希望兩隊咧下半場出翻嚟一樣係踢得咁積極嘅。半場完，而家兩隊啊踢成1-1啊！經過半場休息之後，比賽而家繼續啦。個波甩咗出嚟，林柏特準備反攻，達雲紐尼斯、魯賓戴亞斯成功攔截到，跟道簡、馬菲奧斯紐尼斯，望落就似有機會嘅，不過結果都係唔得。力量同力量嘅對決啦！謝利美道古過咗半場啦，跑得幾好啊，但係咧就未能夠成功突破啫。呢球波過唔到去啦。唔錯啊！睇下有冇隊友可以攞到個波啦。新身高搶得好啊，應該要睇實呢個球員㗎。成功過到人啦，單對埋門，呢球波靚啊！成功超前，可以睇到佢哋笑容滿面。過得靚，射得又靚，睇佢有波入啦。嗱，呢啲咪舞龍咁舞咯，唔單止有腳法，仲有速度，最後嗰下更加係酷爆啊！ After 夠晒冷靜。 58 minutes is number 列斯 16. 入球領先， Dennis 哇！ Bergkamp. 反超前實在唔簡單喎。而家睇下佢哋嘅後防係咪同進攻一樣咁出色先？比提位置咁一流，擋住呢一球波啦。哇！下半場一開波就有個入球啦，好開始啊！睇下可唔可以入多幾球先？東尼亞當斯、 The attendance for this match was 29,840. 華基爾雲迪即刻雲迪雲、東尼亞當斯、祖利安天巴、林柏特、比提、達雲紐尼斯，大家一齊追住個波啊！魯賓戴亞斯個意志力咧真係好勁啊！睇下個防守做得幾好。跟道簡、尼高干沙利斯，將個波送去邊線啦，起動啦！雲迪雲、林柏特一個靚傳，帶到個波上去啦，有冇機會咧？呢球波射佢啦，再嚟多次。後援同球迷都勁開心啊！拉開2球啦，佢哋真係好順喎。唉，龍門今次真係神仙難救啊！所謂不入虎穴焉得虎子係咪？嗱，夠膽冒險咪有咁嘅機會咯。
3次換人睇嚟都 plan 咗一陣㗎啦。 Number 22, Frank Lampard. 列斯領先2球，成場比賽喺嗰條掌握之中啊！哇！比數已經拉開到2球啦，球場嘅氣氛都變晒喎。力高尼維斯相當積極嘅前線壓迫啊！艾寧哈蘭德傳波唔係好夠默契喎。林柏特都面對住幾大壓力㗎。嘗試係好嘅，不過希望下次個結果都好埋啦嚇。嗱個波啊俾得麻麻地啊，但係其實咧個做法咧個心思係幾好嘅，應該仲有下次嘅。哇！撞開對手，祖利安添巴反攻啊！新增高，力高尼維斯整腳飛鏟。哇！咁嘅情況之下，成功將個波截走，抵讚啊！尼高干沙利斯、謝利美道古傳翻去，尼高干沙利斯再換多個人。我呢度換人好啱喎，因為我睇佢咧都冇咩體力㗎啦。呢個時候如果繼續踢咧，盞搞嘅啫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6, Bergkamp. Number 22, Frank 雲迪雲 Lampard. Coming on the field, number 20. 一腳就傳埋嚟， Number 比提 7, Beckham. 馬田奧迪加特呢個外側傳球追唔到啦，跟道簡傳去前面，最後嘅5分鐘啦。菲爾科頓、祖利安添巴個企位企得好啊，有機會突破，想要個波又嚟唔到。啊，真係幾中意佢啲動作啊！睇下佢可唔可以揾到空位先。好波，馬田奧迪埋門嗰下啦，好個波甩咗出嚟啦，邊個搶得到咧？ 2 added minutes has been indicated. 俾壓力對方啊！跟道簡，仲有2分鐘嘅補時時間啊！球證話完場啦，呢場反敗為勝，完全係靠團隊精神做到嘅。